快啲啦！快啲啊！快啲啦！邊日快啲預備啦！預備啦！唔好停牌啊，後衞！有粒足球喺邊邊？一個上益，唔係兩個一齊喎。唔係兩個上益。馬屁啦！試下啊！啱啊！啊！自己試得啦！邊使買人啦！邊度？高力！想你試多啲啦，佢自己識踢。yellow 波係嘛？yellow 波。喂，等陣先啊！喂，yellow 波啊？邊啊？你睇球證啊嘛！Cross。好，係手手，200，係啊！哇，我卡快喎！俾人嚟嘅，係你啦，建浩。琴日佢阿神都鬥掹啦，佢兩個。係。而家可以做咩？阿神阿男咯，頭先。阿神阿男啊，係啊，對1C啊，應該空多1少啊，對1C。唔係阿神入咗，頭先見咗第一球已經。咁阿神嗰球飛過嗰球，第2球得唔得？同1C同咗可以保證7成1定。係啊，係啊。係呢條都係呢組幾爭。跟住又講翻上。哦，翻見到。OK。5個咗，我見1次係啊。跟住 Academic 都係費事。唔係啊，今日唔夠。係啊，但係有啲人嚟佢唔會再 call 人。係啊，佢哋好緊，佢哋係咁。冇所謂嘅，最緊要夠開波啫。係啦，最緊要夠開波就。咁我哋個個都踢得，個個踢得夠踢。買嘢先。見好，前啲，前鋒啊！喂，天日，呢啲波要上咩？邊個話要上？天日，上啦呢啲波。喂，唔上啊！唔識天日，唔上喎。叫大。天日，你嗰樣嘢，佢要戴耳機。哦，靚喎呢下。係啊，快啲啦！人哋一開波就射你㗎，開放式嗰啲球。跑快啲啦！哇！而家卡如果警係咪？哇！你車佢過去。跟住要幾耐啦？因為一上成。無論自殺嗰啲咁。即係入空中嗰度。我有睇。快過我翻館，快過我翻館同翻工。好，唔係，佢直去冇站嘅，即係大圍晒直去。哦。我個下就係踢，已經踢5人，有預咗唔知。5人收窄都嚟到。5人唔怪之啦，我係得6個啫喎。出嚟做對邊啊？唔係 BNF 嘅，係嘛？
頂住個波。哇！卡卡。係啊，好波呢個波。另一個。手手。好波。上埋。甩咗啦！喺度啊！跑多啲，上埋啦，自己長就收入。好快啫，10分鐘。追佢！追到！着一雙就完啦。去埋。追啊！殺啦！加出！好波。長天，揾得出嚟先出啊！最話黃牌啦！呢個我一定分牌，我又錯。你風範我即刻着褸嚟一醒喎，痛咯！好嘢！哎呀，再俾一個射先。上埋，哎呀！佢踢隊前仲有1分鐘。企翻位置先。嗱，你睇人咧就好快，睇自己咧就睇自己就好鬼耐啲時間。哎呀 ！Go！ 咁你主要我哋唔踢嘅話，真係唔想對起身啊！唔使退啦，大英嘅唔使退啦，係啦，都要有波先㗎。係你踢波打反擊咗。係啊，中間。哎呀！你做咩唔落？係啊！防守，你遮龍門，遮住。唔車龍門。喂，不打。太遠啦！佢知道佢嚟㗎。
算係咁啦，唉。位置啊！俊義位置先，企翻位置。哇！加好波。Faster！出場咁喎，而家分析攜手出下線啊，咪好咯。有到。